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.0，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。我係你哋嘅靈修主播 Angela， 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。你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。大家好，歡迎收聽今日星期一5月5號嘅靈修 DT 4.0。今日我哋一齊睇民數記19章11到22節。民數記嘅前面1到10章就係神就係教導以色列人，當佢哋不潔嘅時候，包括佢哋可能掂咗一啲嘅屍體，掂咗啲不潔之物，去點樣去可以潔淨自己嘅一個嘅方法。咁前面咧就係講到咧，要用一隻純紅嘅母牛。純紅咧其實就係一個顏色嘅形容，就係代表住紅棕色，就係好似血咁樣嘅顏色。呢隻咧母牛咧要完全咁去焚燒，焚燒剩翻嘅灰咧就要用一個有一個潔淨嘅人咧嚟收起呢個母牛嘅灰，咁就收起嚟，就並且咧就個作用咧就係用嚟調製一個除污垢嘅水，就係用呢個母牛嘅灰，咁就收起嚟咧就係當以色列民去犯咗罪嘅時候咧，就係要用到呢個嘅除污水去幫佢哋去潔淨嘅。咁今日咧就講到今日嘅經文就係講到咧呢個潔淨嘅過程要幾多日，同埋要點樣去做。第19章第11節就講到，當人摸咗死屍，就會有7日唔潔淨。咁嗰個人咧喺第3日咧就要用除污垢嘅水去潔淨自己。咁去到第7日咧，佢就會被潔淨啦。咁如果佢喺第3日都唔潔淨自己咧，第7日咧就唔會潔淨嘅。咁跟住就係第13節就講到啦，凡摸咗人嘅死屍唔潔淨自己，就會玷污咗耶和華嘅帳幕。呢個人咧就會喺以色列中被剪除。跟住第14節就係如果有人死咗喺帳棚裏面嘅條例咧，亦都係同啱啱一樣嘅，就係凡進帳棚嘅同埋一切喺帳棚裏面嘅物件同埋人都會7日不潔淨。凡敞開嘅器皿冇上紮上蓋嘅，亦都係唔潔淨。如果有人喺田野裏面摸咗被刀殺嘅，即係如果係被刀殺嘅一啲動物啊，如果你掂咗或者係掂咗啲屍首、人嘅骨頭或者係墳墓，就要7日不潔淨。第17節開始就解釋嗰啲不潔淨嘅人要點樣去被潔淨，就係要攞嗰啲燒成嘅除罪嘅灰，就係啱啱我所形容嘅嗰個嘅母牛嘅灰，就要放喺器皿裏面，倒上活水，就要有一個潔淨嘅人就拎住牛膝草，就沾咗呢個水，將水灑喺帳棚上面，同埋一切器皿並帳棚裏面嘅人，又灑喺摸咗骨頭、摸咗被殺嘅、摸咗嗰啲天然死嘅，或者摸咗墳墓嘅人身上。到咗第3日同埋第7日，潔淨嘅人要灑水喺不潔淨嘅人嘅身上面。到第7日就會令到佢成為潔淨。咁嗰個人咧就要洗衣服，用水洗澡，到晚上就會潔淨。第20節就係講到，如果嗰啲污穢嘅人，掂咗不潔之物嘅人咧，如果佢哋唔被潔淨，咁咧佢哋就會嘅後果就係會從會眾裏面去被剪除，因為佢哋玷污咗耶和華嘅聖所，所以佢哋就係被視為不潔淨嘅。最後21節亦都去講就係嗰個灑除污水嘅人咧，亦都要去洗衣服，凡係摸咗除污水嘅都會不潔淨到晚上。喺經文我哋見到喺舊約呢個時代，其實要被潔淨嘅過程裏面都係好繁複嘅。神形容得好仔細，要用母牛嘅灰，要用有一個聖潔嘅人，並且咧要等第3日、第7日灑咗水，佢哋跟住再要潔淨，洗佢哋衣服、沖涼，跟住先會被潔淨。人會犯罪，無論係喺舊約嘅時代，或者我哋而家去到新約嘅時代，我哋靠住主耶穌嘅寶血，但係當人犯罪嘅時候，神係其實俾緊人一個機會去改過，俾人去機會去被潔淨。
有啲人可能會拒絕，就好似當經文去形容，如果嗰個人不被潔淨嘅時候，佢就會被神從佢嘅子民中被剪除。咁新約裏面，我哋同樣嘅神都會話呢班人係我唔認識佢嘅。所以我哋有一個要有一個反省自己嘅心態，俾我哋知道我哋人唔能夠靠住我哋自己去得着潔淨啊！我哋要靠住主耶穌嘅寶血，而呢一個嘅過程裏面，就係我哋要依靠住主喺當中，我哋認罪，我哋要認罪，並且係靠住主耶穌嘅寶血去得着完全嘅聖潔。反思，無論係我哋內心或者係我哋外在，因為神都講啊，我哋嘅罪咧唔係淨係喺我哋嘅行為裏面啊，而我哋可能心裏面諗一啲罪嘅事情嘅時候，都係一個犯罪。所以幫我哋反思，無論係我哋內心裏面或者係外在嘅行為裏面，我哋有咩地方係需要神去恢復翻我哋嘅潔淨嘅咧？有啲咩地方我哋係要需要依靠住耶穌嘅寶血，讓我哋係得着恢復翻我哋嘅聖潔，同埋恢復翻我哋同神嘅關係。所以俾我哋唔好去輕視罪，因為神喺看待罪其實係一個好切割式嘅。所以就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面，唔好俾我哋讓罪喺我哋生命裏面繼續去生根。我為到大家一齊去禱告。親愛天父上帝，感謝你喺十字架上面流出嘅寶血，俾我哋咧去過聖潔嘅生活。主啊，真係求主你幫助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面，我哋要依靠住天父你嚟到更多嘅潔淨我哋自己，俾我哋去反思我哋生命裏面，無論喺外在裏面喺外在裏面，神啊，你唔喜悅嘅事情，主啊，都求主你嚟到幫助我哋，俾我哋咧能夠嚟到依靠你，俾我哋知道我哋依靠住主你，我哋能夠勝過我哋生命嘅軟弱，勝過我哋生命嘅罪。所以主俾我哋遠離罪，俾我哋更多嘅嚟到親近你。感謝你，以上禱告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多謝大家今日嘅